十年如一。咁大家希望 My Radio 有另外一個十年嘅話咧，咁就真係請你現實啲，貨金啊，交月費支持 My Radio。如果想鬱文繼續好似而家咁樣可以做好多種節目嘅話咧，咁就唔該你支持 My Radio， 繼續有另外一個十年。而家已經係月尾啦，你交咗月費未咧？未交嘅話，就請到 myradio.hk 節目月費收費表，揀選你想撐嘅節目。預先多謝大家持續支持 myradio 節目月費計劃。嗱，曾俊華其實成個選舉工程做得很好啊，即係佢好到咧，係你香港人真係會覺得，喂，我明明不支持他喎，我都有啲保留啊，都去冧攞支持他嗱，佢嘅人氣搞到咁盛咧，如果到最後佢係落敗咧，一個好清楚的訊息，呢個選舉假得幾緊要咧？落到區，哇！啲市民簇擁佢嚇，係啦，跟住就同佢影相，個個哇！真係又唔需要有保鏢，乜都唔使，係嘛？咁啊，即係真係一人一票啦！原來咧真係習近平嗰票嘅啫。記得睇鬱文會客室，鬱文會客室逢星期六10點至11點。梁錦祥一周時事，主持梁錦祥。有陣時同大家見面啦，啊，今日咧 HK 咧就好慢先嚟到啊，你咪喺中環啊你？唔係，我做嗰啲喪屍啊。啊，你唔好咁講，開工啫，開工啫，開工係嘛？咁大家都知道啦，咁我哋今日都無可避免要講講嚇，循例都要講講而家嗰個最新嘅小圈子選舉個情況。咁就今晚咧傍晚嘅時候咧，就喺中環嗰個愛丁堡博廣場咧，就有萬人集會啊，咁都即係頗為都多人啦，都多人嘅，多人嘅嚇。咁而且我諗嗰個氣氛就相當之熱烈啦。咁但係大家知道我哋呢個台嘅立場係咪啊？咁我哋就對呢樣嘢有一個比較清晰、冷靜、理性嘅睇法。嗯，我原因好簡單啫，就因為呢個係一個小圈子選舉嘅嚇。你問一問自己啊，禮拜日你冇得投票嚇。咁現場咧，我就淨係聽落一句嘅啫，冇講一句嘅啫。我哋禮拜去投票。嗱，如果你佢講呢句咧，我哋真係我都飛身齋支持。咁但係我哋又唔需要話太過用一個。所謂 sarcastic 嘅方法去講嘅，畢竟每個人都有佢自己諗法。咁但係咧，有啲社會嘅百態咧，我相信又可以喺呢度咧同大家反映一下。咁就後邊嗰幅圖咧，就我就琴晚喎，我就行喺呢度行翻去旺角嘅時候咧，就無意中見到嚇，跟住影低咗。咁梗係影低啦，叫肥棒肥唔係肥棒肥虎界票，林鄭做特首。咁咧就嗰個地點大概都喺太子嗰附近啦。咁你可以想象下，其實咧喺嗰個地方咧，係咪一個人來人往啊？好多人睇到嘅地方咧，我又覺得未必係，係嘛？咁但係呢一個係一個表態。除咗呢個之外，我另外見到一個咧，其實我睇咗好多日嘅。其實我懷疑係因為咧，就係嗰個地方冇乜人，所以先擺落去啦。同埋有嗰啲啊，俾人搣咗啦。啊，你講呢個有可能㗎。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有一個我睇咗幾日，咦，我嗰度噏乜嘢咧？係好大張喎，麥旁我又係喺旺角度見到喎。咁我睇咗呢個我就明啦。原來講緊其實就係講緊嗰個特首嘅呢一個小圈子選舉，所以麥旁相爭與人得利嘅意思就係話，胡國興走去選咁樣戒咗呢個胡蘇貞嘅票咁樣係咪？咁但係我諗好明顯啦，即係如果喺我哋歷來嘅立場都係喺呢個問題上冇所謂邊個戒唔戒票嘅問題，因為呢票都好視乎某一個人或者呢啲當權派佢哋點樣諗影響到嗰1200人，咁就變咗係嗰個結果會出嚟咯嚇。咁但係呢一個情緒咧，其實我哋又可以講講嘅，因為原因好簡單就係、是。而家係呢一個將香港人冇能力去一人一票選呢個特首呢一個咁嘅
憤怒呢個咁嘅怨憤，就投射喺某一啲特殊嘅題目入邊，或者甚至一啲個人。嗯。咁當然呢個肥烏界票林鄭做特首呢個就令我聯想起舊年個選舉啦，就係棄乜補乜啦嚇。咁你真係唔認翻？又係嗰啲咩計劃啊？雷動啦嚇嘛。計劃啊！咁你呢個可以棄胡補增係嘛？咁又咁可以咁出噶嘛嚇？咁但係咧其實就唔需要選到即係話講到咁多字嘅。咁但係如果你講到咁多字嘅時候咧，其實就唔係話純粹話要哪個人當選，而是你將現在整個結果指責到哪個人身上，即是如果林鄭贏了，那你就說是啊胡國興戒票，但是這個經不經得考驗的原因很簡單，就是出了來的票數，如果是胡叔曾俊華是500，那就胡國興百幾，林鄭月娥又599咁啦，係啦係啦，但問題咁喎，如果頭先你講599，咁另咗另一個問題咯，佢都算唔到喎，係啊，即係佢未過半喎，係啊，佢一定要去600票，係啊係啊，咁所以呢個界票呢個成唔成立咧？我哋只能夠假設有第二輪嘅選舉，呢個界票先成立。係啦，嗱，如果你係咁嘅話咧，事實上你都唔需要出到呢一個即係咁嘅，而家喺呢一刻出一啲咁樣嘅。其實你好簡單嘅出就淨係話，你支持曾俊華，全力支持曾俊華。但係個問題你講唔出口，其實你想將你而家某一啲事情結果嘅責任推落馬鈴身上。但係呢個係完全經唔起考驗嘅。嗱，經唔起考驗係第二個，譬如從來喺呢個台我哋一路都好即係清晰講到，就係呢個係一個小圈子選舉。講到尾呢個係一人一票選特首嘅意思係咩咧？就係習近平佢一個人，佢嗰一票影響成個選舉。但係咧，我哋一路講嘅時候咧，就好多出邊呢啲啊，無論有冇聽我哋節目，或者係即係聽完之後當冇聽嘅，都攞嚟去指責我哋去，譬如係分化或者係令到呢個林鄭月娥得票。咁你諗落去，其實呢啲係完全冇一個，完全一個冇事實根據嘢嚟噶嘛。我昨晚或者我依家喺城邦論壇我都再講，但係我唔怕喺呢度再講多次。如果你要怪任何人嘅話咧，你首先怪嘅就有冇票揸喺手啲人。舉個例，譬如李澤楷，佢有票嘅，甚至佢可能影響到有啲人，即係嗰個商界咁樣啦。係啊，佢嗰扎，即係譬如嗰啲相關嘅公司啊咁樣。咁如果佢出聲去講話啊，佢支持林鄭，點解你唔走去批評佢，走去譴責佢咧，而走去即係鬧我哋呢啲完全冇票嘅人，係咪啊？可能你鬧佢咁樣。你自己會受到嗰個某一啲利益嘅影響，我唔知啦。咁但係起碼我認識嘅，即係呢啲去批評我哋嘅人，佢部分佢都識李澤楷嘅。咁點解你唔直接去反映，或者嘗試去說服佢改變嗰個佢而家佢即係口頭所講嘅投票嘅意向咧？咁樣嚇，咁呢個就即係大家可以諗諗啦。咁但係今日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咧禮拜日你會做啲咩嘢？明白啊，咪喺屋企，喺屋企打下機咁樣，睇下電視咁樣。你連呢個即係留意呢個留意，即係我覺得好厭倦嘅。某程度上，即係其實講真，即係好似啱啱都話齋，其實你都冇票。你出去表態又好，唔表態又好，咁你都係冇票去決定呢一件事。咁其實講真，你問我，我覺得曾俊華做、林鄭做或者胡國興做嘅，最後出到嚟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即係你睇翻上一屆咁樣樣，即係特首咁。啲人都覺得好似咧話唐英年就好豬啊，好唔掂咁樣啊，咁最後搞咗就係 CY 出嚟，係啊，咁所以就去到今時今日，其實你話三個邊個做到，究竟佢可能三四年之後最後出到嚟，其實可能啲人都係反翻佢轉頭。哦，呢個就肯定啦，但係我估就冇你頭先講咁耐啦，三四年就冇咁耐咯。嗱，點解冇咁耐？應該好快會講俾你聽，點解冇咁耐？嗱，頭先阿 H J 講嘅咧就表現咗，即係你而家譬如香港年青人啦，你對嗰個現狀，你覺得冇乜能力改變。可能你自己有一啲人，你係覺得啊呢個人係適合做特首嘅，但係嗰個人連入圍嗰機會都冇。你連聽佢嘅名，即係話佢有可能參選嘅機會都冇。所以你如果譬如話喺咁嘅情況之下，好多人就話哦，咁你冇辦法啦，你只能夠喺個現實之中你揀一個冇咁差嘅咁樣。但係我哋成日問嗰個問題就係點解你唔可以否定呢個現實啊嘛？點解你唔可以 say no 啊嘛？如果你話我哋要承認呢個現實先要做嘅，咁好多嘢神咗我哋做咗啦，
承認了呢個八三一呢個政制改革投票支持完全過了，咁今日咪可以喺即係好似你哋所講喺現實之中尋找一個最好 option 咯。咁但係而家唔係啊嘛，簡單嘅最簡單一個現實就係而家係中共步步進逼，逼到你冇氣頭。你喺大學入邊，你見幾多講普通話嘅學生，幾多講普通話嘅教授？你喺街度見到幾多呢個中國遊客，幾多而家開始講普通話嘅，即係做咗呢個香港人。你慢慢覺得你原有嗰個空間你都存在揾唔到啊，你先至作出一個反抗啊嘛。而家好啦，而家呢班人就話：我哋喺個 less safe 入邊揀，就係簡單嚟講嘅實際嗰意思就話叫你連嘈都唔好嘈。你淨喺個現實嘅條件入邊，你揀一個你覺得最舒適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中共可以繼續一路收窄呢個現實嘅條件。啊，可能呢個曾俊華就算俾佢做都好，完全要聽命呢個中央，聽命呢個北京，聽命習近平所有做。可能到尾佢都係只不過一個扯線公仔。所以其實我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覺得即係點解我會覺得冇分別就咁咯。係啊，即係其實係咯，即係啱啱個例子就係話根本上你要影響香港成個政局嘅話，其實都係由即係中共嗰度話事嘅。咁根本未到我哋自己叫做當家作主嘅話，其實冇意思嘅。係啊，所以你話無論點都好，你或者你哋可以去走去同佢選擇呢個 Necessary Evil。但喺我哋嘅立場嚟講，我哋永遠係 say no。即係對於呢個現實，我哋覺得唔係咁嘅，我哋覺得應該係點樣嘅，我哋講出我哋覺得應該係點樣去同你抗衡，起碼留翻呢一個咁嘅言論嘅自由。但係頭先 HK 問咧，就係呢個言論，即係譬如話我哋幾時同呢個即係當選嗰人反面咧？咁我話俾你聽，就唔使等三四年。一當選嗰下就係。當選嗰下，嗱我解釋俾你聽點解咧？因為咧今年咧就係特區成立嘅20周年。咁喺個候選人佢當選之後咧，已經差唔多係踏入4月份嘅。咁距離咧呢個慶典啊，呢個慶典當然我哋有即係引號啦。就係咧有大概4月、5月、6月，即係3個月。嗰個大概唔夠100日。咁呢100日入邊咧，咁咧特區政府或者呢個交接間嘅時候，佢究竟佢最其中一個最主要、最重要嘅事情要做咩咧？就係確保。如果呢個最高領導人習近平嚟香港嘅時候，係冇任何事故嘅出現，咁你理唔理解到呢個事情嗰個含義係咩咧？即係係咪高度鎮壓啊？要好明顯係啦，嚇嗰個鎮壓嘅意思就係，譬如話你喺街度見到一啲人做出一啲你覺得有可能令到。中央所謂中央領導人尷尬的事情，你盡量避，你立即要唔好令佢出現咯，唔好令佢發生咯。但係其實其實中央領導人啦，你咁講引號一定係加引號，北京啦嗰個啦。咁其實佢嚟到香港都唔會即係叫大搖大擺喺度巡遊啊嘛。佢就算佢真係要出嚟嘅時候，佢起碼側邊圍曬都係嗰啲。即係親共嗰啲組織啦，佢都已經有好多人喺度啦，即係就避免翻佢會見到一啲唔愉快嘅事件咁樣。係，咁呢個你就唔記得2003年發生嘅事啦。咁你當其時都仲即係董姓啦，都算細個咯。細個啦，咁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温家寶落嚟啊？我淨係記得沙士2003年落嚟啊嘛。咁落嚟走咗之後，咪幾廿萬人咧，仲要交示威咯。咁佢梗係冇見到咩嘢嘅。不過佢喺深圳睇翻個電視，見到咁多示威咗。嗱，呢個就答咗頭先啦，K 問個問題啦。嗱，喺佢路過地方，佢梗係唔見咁多嘢啦。嚇，或者佢路過地方，全部做曬。但係佢都有可能睇下電視咯，甚至可能睇下電視都係未必係純粹中央電視嘅電視嘅。嚇，可能佢睇下 CNN 啊，或者睇其他乜睇？咦？在其他地方雖然我沒去過，但是人們這樣說的。其實呢，即是我估計現在這個特區政府對這件事都要避免發生。總之令到整個感覺下來就是，即是香港每一個人都是熱烈歡迎這個中央領導人對香港。繁榮盛世的太平。是啊，是啊，是啊。那你說這個，即是剛才說的天下太平的繁榮盛世呢，那又真的有可能的。即係有啲指標可以衡量下嘅，譬如話到期時咧，個股票市會唔會升啦？啊，即係起碼唔好跌先啦，唔好跌先啦。街上會唔會乾淨咗啦？甚至街上會冇咗咁多乞衣啦？咁你嗱呢啲係客觀，全部可以驗證嘅。
但對我嚟講咧，我就覺得其中一樣嘢，大家就要開始思考一樣嘢，就係、譬如話你要著啲抗議嘅衫出街。嗯。啊，即係我應該咁講，佢認為你抗議嘅衫出街。咁喺嗰個時候會唔會即係有一啲行動，有啲打壓嚇？又或者你即係甚至講啊，譬如話喺六月開始你進行一啲示威啊或者集會，咁嗰個打壓嘅程度係比我哋歷年所見嘅都要嚴重，因為要做呢啲嘢咧，其實咧就唔單止係香港嘅警察警方會做，係甚至係中共唔係。唔係話世界各地，中國嘅國安部啦，嚇、啊，即係佢哋會派啲特工落嚟嚇，要首先視察咧香港嘅民情咁樣嚇，又或者睇一睇我哋要即係有啲咩嘅動亂嘅可能性啊。舉個例，唔止我哋噶嘛，譬如舉個例有譬如 ISIS 啊咁樣，ISIS 最近都講話即係佢哋都唔妥中國㗎，係啊，係嘛？佢哋個個都唔妥咧，唔係咁講出口就另外一回事啦，係嘛？咁你。有其他可能有其他人走嚟遇到佢，佢走去抗議示威咁啊，咁佢就喺個眼入邊要即係視線範圍之內都完全見唔到嘢之餘，仲要佢聽唔到，冇傳過翻嚟有呢啲嘢，咁你諗下嗰個難度有幾高啊？其實冇乜可能嘅，特別喺香港呢一個地方要做呢一件事。嗱，你就見講出嗰個問題咯，嗱。你講話佢嚟一次咁就已經大張即係咁樣搞法，其實佢嘅心態都好簡單啫嘛，就係即係喺佢個世界入邊，佢係唔容嗰啲嘢發生。但其實我會感覺就係呢樣其實係皇帝唔得太緊急咯。嗯，即係其實可能根本即係。咁你知唔知點解太唔急咧？可能皇帝唔急啊，但係皇帝見到之後鬧個太監啊，即係將佢處決啊嘛。即係我自己感覺就係、是、咧，其實講真的，即係你話佢哋知唔知香港發生啲咩事，或者會唔會有呢期，你哋都本身都預咗一定會有噶啦。即係點會冇啊？有咩可能冇啊？香港咁樣樣。但係佢冇之餘咧，佢都話啊，你哋過啦，就擺喺心底入邊，唔好出聲。咁你聽唔到？如果你呢、這個咪正正而家即係去，譬如話支持。小英子選即係話小英子選舉，我哋揀個 Lesser Evil 劇，又係另一種邏輯係咁啫嘛。嗯，你唔好出聲，你喺個現實嘅條件入邊，你揀個最好妥協。妥協，唔係，而且呢個妥協係冇原則嘅妥協嚟。啊，咪就係一路逼近你嘅底線。逼近你嘅底線啊嘛，即係你永遠唔問你，唔問你自己條底線喺邊度，你永遠喺個現實上，你揀一個最叫做最合乎理想或者冇咁壞嘅一個條件係咪啊？呢、這個就唔係講緊話，即係有啲人就會駁下民主係一個唔係一個最好嘅制度，係一個冇咁差嘅制度。但係嗰個含義本身係有一定嘅原則後邊噶嘛。你唔好觸及嗰條底線啊嘛，你唔可以觸及嗰條底線啊嘛。但係而家你譬如話講到呢個小英子問題，呢個係完全過咗我哋條底線噶嘛。因為揀呢三個人，佢出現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是，究竟如果遇到呢個北京中國同香港嗰、那個？利益出現嚴重矛盾的時候，他們會 take 邊個 side？ 在這個問題上是沒有人完全表過態，或者你可以都說、哦、現在就是肥虎說的一件事，就是22條立法，但是他也留意說一件事，就是香港沒有中國不行、那我們就不希望、就是、實際上我們不相信、就是、這個這樣 的想法、不是說他完全不對，而是說你不可以用這個想法去想香港將來的政制或者將來的、那個即係政治制度應該點走法？因為如果你想法咧，就所有嘢都唔使諗。因為你個框框自己已經俾咗個框框。唔係好簡單，如果你話冇咗中國香港唔掂嘅，咁使唔使乜 Q 民主啫？係咯，咪直情變曬全部變曬中國咯，變曬珠海啊、深圳啊，係香港市咪得咯？咁俾得一國兩制你嘅就喺後邊有個原因，就係呢個地方同中國係喺有一啲問題上，有一啲政治或者經濟社會問題上、文化上係同中國係完全唔同嘅。否則就不需要給這個一國兩制。好了，如果你到期取消一國兩制，那這個是另外一個問題，因為那個是一個國際的問題，那中國要承受它如果取消這件事的政治的後果，可能我們稍後都會說。那另外一個要說就是記協呢對於那個星期日的小英子的選舉呢就反對就是說這個政府呢有不批准網媒去報道啊，採訪嘅咧，咁啊提出呢個司法覆核。咁我唔知而家最終嘅結果點啦，因為咧，據我所即係啱即係啱眼就睇到咧，就係嗰個高等法院要就呢件事係緊急開庭嘅。咁我諗即係如果係咁咧，聽日應該有個結果噶啦。咁我問題咧，
就不是話記協應不應該做呢樣嘢。我嗰個睇法好簡單，記協晨早應該做，在我做網即係、就是、網媒嗰時應該已經做，就起碼坐底。嗰陣時咧，你又係唔知道，因為對上兩屆嗰個特首選舉咧，咁我自己咧就以當其時 My Radio 嘅記者身份咧，就嘗試去採訪。曾蔭權定係董建華？曾蔭權。曾蔭權。咁嗰陣時候咧，就俾大會拒絕嘅。咁啊，嗰個大會嘅負責人咧就係李聯輝，你知唔知佢啊？唔知。以前做城市即係呢個城市論壇嘅佢係主持噶嘛啊。咁咧就佢又同我通過電話啦，咁啊敷衍一輪啦，咁總之 anyway 都入唔到去啦咁樣。咁當其時我係寫過封信俾記協嘅，中英文版都有嘅。咁咧就即係佢又答咗我之後咧，咁跟住又冇一件事啦。咁我嘗試即係今日重提呢件舊事嘅原因係咩咧？咁樣嗱，我重提呢件舊事嘅原因咧，我就覺得咧有一個理由點解記協咧而家可以咁即係快咁全力去做呢樣嘢，就因為而家咧好多佢哋嘅相熟嘅人咧、識得嘅人咧，都走去做網媒。咁我舉具體例子就係譬如眾新聞，嚇，因為眾新聞入邊都有前記協嘅主席喺度嘅。同埋最大問題係即係講緊即係。兩屆前都十年前啦，差唔多。咁嗰陣時其實你個互聯網嗰個風氣已經做緊啦，嗰陣時我嗰陣時做緊，已經有網台。未有而家咁唔係嗱，你講話嗰個分別咧，咁而家咁熱咧，其實都不足以去講得出嗰件事嘅本質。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咧，今時今日記協去咁主動去做呢樣嘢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相熟嗰班人都走去做網媒。即係又係利益啦，其實冇冇關我又冇關利益啊！呢個你講啦，即係個利益個意思唔係咁解嘅，就係話咧，唔係話因為啲實際利益，而係話嗰班係一班大家即係 friend 開嘅人，咁佢哋咪去做呢樣嘢咯。咁後邊嘅潛台詞咩？咁如果你唔 friend， 佢都唔會睬你啦。啊，即係呢個係我個人嘅推測啦。即係舉個例，如果仲係而家呢班人冇中新聞呢班人啊，或者其他啲佢哋唔中意嘅人，咁呢件事都唔會出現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咧。其實咧就有陣時咧，我哋去做呢啲嘢咧，就唔需要咧太介意咧，大家係咩立場，又或者大家相唔相熟。你做啲嘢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嗰樣嘢個原則啱唔啱咯。即係由始至終咁，你問一個問題啊，網媒係咪傳媒？其實我覺得係啊。嚇！呢個你唔係你覺唔覺得個問題係佢真係喺個社會上承唔承認佢嗰個地位啊嘛？咁你好簡單，譬如你《蘋果日報》有網媒啦，嚇，《蘋果日報》都有動新聞嘅。咁只不過話，即係佢可能採訪嗰時，佢唔係用同新聞嗰個蘋果日報嗰個走去啫嘛嚇。咁你其他嘅，譬如 Hong Kong Free Press 咁樣，係冇出任何嘅紙媒嘅。咁呢個係有近年嘅英文嘅一個比較即係重要啲嘅網媒咯。咁你而家即係一路睇落去嘅時候，其實係網媒嗰、那個聽嗰、那個觀嗰、那個受眾，可能係同呢個印刷媒體係50-50嘅。甚至譬如好似 HK 呢啲年青人，基本上都唔睇報紙嘅，你唔買報紙噶。唔買啊！即係我以前細個屋企人都會即係5-6咁樣買份報紙抌喺屋企每日，但係而家真係連呢個動作都冇咗。你知唔知報紙而家賣幾錢啊？6-7啦，好似係嘛？8啊！嗱呢個事實證明啦，報紙賣幾錢而家都唔知道。因為而家即係睇報紙太容易接觸啦，你開個 app 咁樣已經有。係啊，嗱，所以咧嗱。你又不要怪我真歪論啦！我覺得咧，其實而家要問嗰個問題就係、是、你唔好俾紙媒入去採訪，應該調翻轉係嘛？應該淨係俾網媒去採訪，個樣好簡單咪都冇人睇紙媒係嘛？其實老人家啦，主要老人家睇啦。唔係，頭先我講笑啫，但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是、咧，你如果純粹從嗰個受眾嘅數量去睇咧。基本上你不可能去講話網媒係，即係你不當佢係傳媒咯。係啊，剩得落嚟嘅問題咩咧？就係、是、好坦白、好誠實，真係講，就係有啲網媒你不信超。其實我想問一下一樣嘢先，其實譬如你話傳媒咧，係咪要攞牌啊？本身登記。登記這個呢 HK 佢問呢個問題咧，雖然就即係證明佢年紀細啦，但係都有喺度講講嘅。咁香港個情況係點樣咧？香港其實好 liberal 嘅，你甚至好簡單，你唔攞個牌你都可以做。即係呢啲嘢嘅，即係我其實自己就咁話自己係咩咩，係啊係啊。個問題就係你都要承擔嗰個相應嘅法律責任。舉個例，你唔可以散播一啲謠言，而令到個社會引致不安啦。咁佢一樣可以 charge 税噶嘛嚇嚇。
譬如話我記得沙士嗰陣時咪有個小朋友咪喺個網上話香港會宣布成為疫埠嘅，嚇咁佢最後佢都要承擔樣嘅。舉個例，譬如話你出一份報紙，咁跟你跟住咧就話邊只股票會升，邊只股票會跌咁樣。唔應該咁講，呢個係所有報紙嘅做嘅預測嚟嘅。唔係，應該咁講話邊只股票嗰、那個公司嗰個負責人將會被拉，咁跟住咧就佢會因為啲咩事情咁樣會被捕咁樣。咁如果呢個係假嘅，你引起個嗰個波動，而你可能又喺後邊做啲嘢咁，你又好容易即係受到咩咯？咁簡單嚟講咧，就係其實香港嗰個傳媒嘅制度咧。就只不過登記啫，譬如你有份報紙或者你想做刊物，咁你咪上去登記咯，政府登記咯，咁佢唔會拒絕你個登記嘅嚇嚇。咁只不過話佢知道有份咁嘅嘢喺度啫嘛，或者佢可能 take 一個 copy 咁解啫嘛。但係問題就係咧，去到而家嘅互聯網年代，實際上呢個登記嘅意義都唔存在嘅。因為就算你嗰個報紙係講香港嘅，你可能你連個 server 都唔喺香港。係啊。譬如我喺加拿大，我做一份專講香港嘅，可能我記者喺度，但係我 server 唔喺香港。咁你涉及社會問題就係佢，譬如點樣即係去監控你啊，或者打壓你，咁呢個就係一個法律上嘅問題啦。咁但係即係互聯網嗰個而家係一個跨國界嘅情況嚟噶嘛。咁講到即係講翻頭先話，即係嗰個俾網媒俾網媒入嗰個問題，佢最初個原因係咩咧？就最初嘅原因就係因為佢發覺有啲網媒其實參與埋嗰個社會嘅運動嘅。嗯。又或者佢甚至驚呢個記者話自己係幾入去之後，跟住喺個現場抗議。即係係驚呢啲嘢啫嘛，咁係咪而家你話記協嘈咗一嘈之後，你呢個問題會避免咗咧？咁我覺得未必，好 depends on 你對嗰個網媒你自己有冇一套黑名單喺度。所以一定唔係 across the board， 即係個政府喺個政府立場嚟，佢唔係所有個網媒準定唔準嘅問題，係呢檔網媒本身佢覺唔覺得佢有啲潛在嘅威脅喺度。即係其實之前都見過好多採訪，都係話可能某一間網媒唔俾佢哋入嚟採訪咁樣都試過。唔係網我咪有啲咁網我入翻立法會，我哋入唔到去㗎嗰陣時。即係如果我以網媒嘅身份嚇，咁可能以第二身份我梗係入到去啦。但係以網媒嘅身份，佢咪唔俾你入去咯。咁呢個官司咧，我就覺得咧就嗰、那個勝訴機會唔係低嘅嚇。我唔敢百分之講百分之一百唔得。個原因好簡單，喺法庭個角度嚟講，就唔會問到頭先我講嘅問題。即係佢唔會講話啊，記者入到去之後會唔會做其他同呢個傳媒不相干嘅嘢？佢只係問應，如果係即係稍為比較 straightforward 啲，佢就淨問一個問題，就係網媒喺今時今日嘅香港，佢咪即係負責即係做翻同喺印刷媒體同樣嘅嘢，或者電子傳媒做嘅嘢？咁 obvious 好明顯呢樣嘢就係真係咯。咁所以嗰個答案就應該係俾翻呢啲網媒佢入去嘅，即係如果佢喺嗰個政府嗰度佢係。即係有一啲記錄採訪嘅記錄或者咁樣嚇，咁因為即係我哋做過，我哋知道其實佢政府本身係一個名冊喺度噶嘛，就係邊個傳媒邊個傳媒咁樣呢啲係即係一路做過採訪嘅，佢有個名單喺度嘅。呢啲名即係呢啲採訪嘅機構咧，不定係我哋即係熟悉嘅機構嚟嘅，有啲我哋可能唔識，但係未聽過嗰啲可能係因為嗰啲可能係外國嘅通訊社、外國通訊社或者咩噶嘛。所以咧，即係呢個禮拜嗰個網媒嗰個採訪咧，我相信咧就應該就據我樂觀嘅推測咧，就應該都可以批准入去嘅嚇。咁但係咧問題就係記協行呢一步喺我自己嘅從事記者生涯入邊咧，我只能夠嘆息一句，就嚟得太遲啦嚇。好啦，咁我哋第一節結束，我哋翻嚟咧就講講呢啲所謂國際問題啊。